哇！各位街坊真係估你唔到啊！原價250萬嘅別墅，而家105萬你就可以攞低啦。首期15萬，月供都係3500蚊咋。嗱，一樓呢一度呢，有個30平嘅花園，可以做車位送俾你㗎。咁睇下隔離鄰舍啦，裝修入住好㗎啦。咁我哋而家上2樓望一望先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嚟2樓嘅位置啦。2樓呢一度呢，係有個生活露台俾你嘅，係啦，咁你可以種啲花花草草喺度都係冇問題㗎。2樓望出去嘅景好靚嘅，咁我哋入嚟2樓呢個客廳、餐廳望望啊，大概有5米咁闊啦呢度。咁呢邊係樓梯上3樓嘅，咁呢度係一個廁所位預留俾你啦。咁呢邊係廚房煮飯嘅地方啦。廚房出去仲連接埋個生活露台㗎。咁我而家喺3樓望望，3樓咧係做咗2個套間嘅設計嘅。咁呢個中間嘅位置咧就3樓嘅客廳啦。我哋呢邊右手邊就第一個套間，呢邊可以擺個衣櫃，咁呢邊就洗手間啦。對面係第2個套間，呢邊可以擺個衣櫃，呢邊廁所位。房間擺張2米大床都係冇問題嘅。房間仲連接埋個露台，都係望落園景嘅。咁最後嚟返4樓望望啦。4樓咧呢個位置可以整個雜物櫃或者係衣帽間都冇問題。4樓呢邊咧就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係有個露台。咁主人房呢邊咧就係個廁所啦。咁呢一套別墅總價105萬，我攞低，首期15萬，月供3000零蚊咋。有興趣嘅評論區留言帶你過嚟睇啦。